呢個係我自己整嘅飾物盒嚟嘅，咁可以開俾大家睇下先。咁裏邊呢，我就做咗2層嘅，咁面嗰層呢，咁我就可以擺啲戒指啊、手鏈啦。咁呢個呢，係我自己之前整嘅一啲穿戴甲嘅簿啦，咁可以方便收藏一啲穿戴甲啦。咁下邊呢，就可以擺啲頸鏈啦。咁另外呢，上邊呢度呢，就可以掛少少嘅鎖匙扣啦。呢個係我自己整嘅手袋仔啦。咁可以擺一啲嘅鎖匙扣啊、掛飾啊，咁樣等佢可以物盡其用嘅。下面嗰層我就做咗一格格可以擺啲細小嘅飾物落去啦。咁我覺得都係好方便嘅。咁分享下俾大家睇下。